聖誕快樂歌嚟，唔係聖誕快樂歌。我點樣整啊？呢個做兄弟嘅嘢有咁生冇來世，知唔知我講乜嘢？你講咩啊？因為我哋都係家健啦。我哋做生意唔係做慈善。你只係講住啲街坊嘅，你做唔良心㗎。有，你唔見我一直都諗住咩？因為屋村真係幾可愛嘅，佢有陣味嘅，知唔知啊？咩味啊？人情味咯。做乜嘢？咁多人嘅。傻傻地的14歲。傻傻地衰我。